足球係現代世界最受歡迎嘅運動。現代足球有各個地區嘅聯賽、區域嘅洲際比賽，當然唔少得嘅就係4年一度全球矚目嘅世界盃啦。足球令到全世界嘅大小朋友嚮往，但係如果唔講，各位觀眾又知唔知道原來足球係由中國發明嘅呢？話說喺2500年前，喺中國嘅一種叫做蹴鞠嘅遊戲就係足球嘅前身啦。到咗東漢時代就更加有女子踢球嘅比賽添。今集嘅故事就係由一個中意踢足球嘅女仔開始嘅。花木蘭，如果你而家輸咗，以後就唔好嚟呢個球場玩，知道未呀？我同你比賽比咗咁耐，你就輸咗咁耐，有本事放馬過嚟，唔好喺度得棚牙。你笑我棚架，我今次一定會贏嘅，因為我已經請咗全國最好嘅師傅同我哋沙華隊特訓，你今次輸緊㗎啦！哨牙仔，好嘅師傅係冇用嘅，比賽場上最重要係隊員嘅合作先得啊！學嘢啦！細佬，快啲引去守衛啊！係，家姐。大姐苗守住中路，唔好俾佢哋前鋒突圍。孖仔一人一邊，纏住對手。細佬，嚟啊！嘿，哨牙仔，呢就係陣法同合作啦。你哋睇唔睇到，聽唔聽到啊？乜原來啲故事都會有中國歷史故事㗎，好犀利啊！原來花木蘭踢波咁勁嘅喎，你估佢好波定碧咸好波咧？
唉，有時間不如諗下將會發生咩事好過啦。哎呀，唔係魔界王咁快就殺到啊嘛？ Sorry 啊，係我啊，正確嚟講咧，應該係我個肚先至啱。死啦！好似上次咁啊，我哋冇呢個時代嘅錢啊，又要諗計咧。阿秦先生啊，你不如收埋個背囊休息下咧。嗱，你撳左邊個掣咧，佢就會縮細喎；撳右邊咧就會放大，中間嘅咧就會回復正常。我個發明係咪好巴閉啊？咦，犀利喎！睇下，喂，使唔使咁嚟賣藝揾錢咯？收聲啊！你喺我哋漫畫故事入邊咧，成日都撞到縮埋個頭噶啦，乖乖地忍下啦，好快有得食噶啦。各位，呢啲就係我哋夫子派嘅獨門絕技啦，縮頭功同埋拋波雜耍，好睇嘅就多多打賞，多多打賞啦。啊，多謝。哇，真係犀利啊！但係點解個矮仔好似好辛苦咁嘅？係啦，佢啲衫夠怪啊！佢哋可能係西域嚟㗎，連都冇見到咁古怪。點啊？係咪賺到好多錢啊？我就嚟餓死咯！睇怕都夠買幾個饅頭嘅，行啦兄弟。喂，你話今次魔界王捉咗老豆去邊度啊？嗱，我哋嚟得花木蘭嘅故事，就梗係同花木蘭有關㗎啦。喂，嗰個咪好似頭先同花木蘭一齊踢波個細佬？啊，有計啦！我哋請佢食個饅頭啊，咁咪可以同佢打聽花木蘭喺邊度咯。好主意啊！不過你千祈唔好打我主意啊！請佢食個饅頭咧，由你哋嗰份度扣，因為我都唔多夠食啊！哎呀，請你食啊，小朋友。哦，喂，頭先你好犀利噃，踢波。哇，係啦，今屆世界盃啊，你捧巴西定意大利咧吓？你講咩啊？咩小朋友咩踢波啊？都唔係你講咩？你又撞板啊！你唔記得啦？而家喺古代啊！對唔住啊，小兄弟至啱啊！咦，睇你個樣好似好肚餓喎，不如咁啊，我請你食個饅頭啊！係咧，你哋話唔係踢波啊？咁你哋頭先喺空地上玩嗰個遊戲係咩啊？你話蹴鞠係咪？係啊！我頭先仲見到個女仔啊，捉得好犀利噶。佢係我家姐嚟噶，佢叫花木蘭，佢識武功又熟讀兵法，所以次次都贏嘅。又識武功又識兵法啦，將來代父從軍一定有用啊！係咧，我聽講你家姐好孝順你阿爹噶噃。你聽邊個講噶？係人都知我家姐係全村最惡個女仔嚟噶啦，惡不特止啊！佢同我爹啊，仲好似有仇咁樣，成日駁我爹嘴，大交喎！哎呀，係啊嘛，花木蘭應該係孝順女嚟噶噃。你哋唔信就算啦，多謝晒你哋嘅饅頭，告辭啦，再見。呢位兄弟，你個縮頭功好犀利啊！有機會切磋下。你哋而家知道應該點做咧？睇嚟都要應付啲家庭糾紛啦。唉，成日出去玩，有書又唔讀，係咪要打跛你對腳啊？至肯定定地喺屋企啊！你做咩成日鬧我啫？屋企咁窮，你邊有錢俾我書齋讀書喎？我去練蹴鞠，都係想參加下個月嘅蹴鞠大賽，贏獎金咋。你個衰女啊！我唔理咁多，就算我而家冇能力送你去書齋啊，但係你都一定要留喺屋企讀書，做好準備。我遲早都可以送你去讀書噶，聽清楚未啊？費事同你講啊！木蘭啊，你去邊啊？唔好激你阿爹啦！衰女啊！你咪走啊！
哇！坑公水上漂啊！唔好打啦！點解呢兩父女成日為啲小事打交嘅？算啦，梁振都慣噶啦。如果唔係阿爹成日同佢打交，家姐邊有咁好武功啊？衰女，你走咗以後就唔好翻嚟啊！唉，仲以為代父從軍，原來咧就係父女相殘。諗下辦法啦，秦先生。咦，秦先生咧？呢位大叔，頭先見你咳得好犀利喎，我呢度有支咳藥水，不如你試下有冇用啊？哈，唔記得秦先生係醫生嚟添，佢好似有計喎，去睇下啦。點啊，花大叔，有冇見好啲啊？呢位大夫真係好嘢，啲藥一飲咗我就唔咳啦，多謝晒。不過我哋冇錢俾醫藥費噶噃。唔使。不過花大叔啊，點解你同你個女鬧交鬧得咁勞氣啊？嘿，唔好提個衰女啦，我就當生嚿叉燒算啦。叉燒？哇，叉燒啊！嚇！你睇你啊，提親木蘭你就咁嘅。係咯，花大叔啊，你又唔使咁勞氣嘅。你放心啦，你個女將來一定會好孝順噶。唉，你有所不知噶啦，個衰女由細到大同我頂頸，佢會孝順我，你唔使安慰我啦。好心你啦，而家木蘭走咗出去，唔通你真係唔擔心嘅咩？阿花大叔啊，如果木蘭肯翻嚟咧，你可唔可以應承我哋，有佢做咩都答應佢咧？就等我哋幫你救花木蘭呢？你哋真係有辦法揾木蘭翻嚟？冇錯啊，我哋有計啊！你連頭髮都冇，點有計啊？係咧，三位嘅衣着咁特別，未請教高姓大名喎。我哋就係高大威猛秦先生，活潑可愛大番薯，家傳戶曉老夫子。啊哈！犀利啊！去賣帽一定揾到好多銀兩啊！阿花弟弟啊，你究竟係咪真係知道你家姐喺邊度嘅咧吓？係啊，我家姐每逢呢個時候一定去偷睇人練功噶。睇人練功，乜你家姐想做武林高手咩？唔係，不過蹴鞠大賽就到，佢偷睇人練功啫嘛。咩對手咁巴閉啊？喺埋啲山卡拉地方練功，一直硬上硬落，起碼都瘦10磅啦。話時話啦，做咗幾耐次到噶？咧，嗰度咪就係咯。少林寺。家姐，爪擒拿手，壓魔腿，壓魔掃堂腿，輕功草上飛，少林鐵頭功。鐵頭神功，金剛腿到你。哇！伏虎金剛腿。原來真係有少林派足球隊噶，唔係講笑係嘛？原來花木蘭嘅對手就係呢班少林派足球隊啊！真係好恐怖啊！
喂，你哋睇下，唔多妥喎。有奸細啊！俾佢發現咗走。你哋着啲衫咁古怪，細佬啊，佢哋係咩人嚟㗎？佢哋係我朋友嚟噶，琴晚仲醫好咗阿爹嘅咳添啊！啊，多謝各位啊，但係我要練功啦，你哋自便啦。老趙出現咗，咁即係話老豆都喺呢個故事入邊咧，究竟喺邊度咧？點解老趙要做少林派教練呢？唔通佢想阻止花木蘭參加比賽？冇魚想釣噶。哇，好嘢啊！我哋今晚有魚食啦，不如整魚生食咯。家姐啊，我哋今晚有大魚食啊，不如一齊翻屋企食飯咯。唔翻啦，翻去咪盞同阿爹嗌交。嚟走先啦，我要繼續練習啊！嘿，練咩都冇用啦，少林派實贏緊噶，都冇人同佢比賽嘅。你又女仔唔可以參加比賽。你頭先喺度講咩話？講咩啫？係人都知噶啦，少林派係厲害到冇人敢同佢哋比賽噶，淨係我家姐夠膽去試噶咋。不過衰在個女仔唔可以參加比賽。既然你家姐係女仔咯，咁點解佢要參加比賽啊？其實家姐好錫阿爹噶，阿爹長期有病，我哋又窮又冇銀兩醫喎。如果家姐贏咗比賽，會有好多獎金噶，到時咪可以用嚟醫阿爹個病咯。好嘢啊！你哋幾個真係肯同我參加比賽？我哋想唔去都唔得啦！你係女仔，呢度根本冇人肯同你去比賽。唯有我哋三個加埋你同你細佬，一共5個人，啱啱好夠數。冇錯啊！我哋肯幫你參加比賽，不過你要應承我哋一件事喎。你哋想分我啲獎金啊？我哋設發錢寒咩？你阿爹啊，遲啲就會俾人徵召入伍，我哋要你代父從軍。唉，可惜女仔唔可以當兵啦。有咩辦法咧？你哋做乜嘢啊？扮成咁核突！如果你唔識我哋啊，睇到我哋扮成咁樣，知唔知我哋係男人嚟啫？會話係似男人嘅醜女人咯。答得啱啊！木蘭，跟我嚟啊！喂，木蘭啊，得未啊？就得啦，就得啦，唔好吹啦，得噶啦。要紮實個身好辛苦噶嘛，要我扮男仔得唔得噶？得，你信我哋啦，個古仔係咁樣講噶。係咯，嗱，你先將頭上插嘅花攞走先，然後改個髮型，跟住就化個男仔妝。化啦化啦。啊 ，OK 啊，成個男仔咁啊！乜化到咁嘅樣噶？唔得噶，唔得噶，唔得噶！等我姐嚟。我而家咁樣得唔得啊？係啦係啦，係咁樣啦，直情英俊瀟灑，直情係掂啊！似男仔又點啊？我哋根本冇把握打敗少林派。放心啦，我有計喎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一齊去練習下先啦。好嘢啊！又幫我踢咯。
謝各位鄉親父老買票入場支持1年1度嘅蹴鞠大賽。而家介紹雙方嘅球員，首先係左攻右嘅少林足球隊5位師傅，相信大家對佢哋都好熟悉㗎啦。而今日佢哋嘅帶隊就係趙師傅啊！你個老趙啊，收埋我哋老豆喺邊？快啲講啊！你哋贏咗比賽，我咪話俾你知咯。咦呀，得戚得你啊！我唔教訓你，我就唔叫大番薯。哎呀，你冷靜啲啦，因住未開波已經俾人紅牌趕你出場啊！好啦，介紹過少林隊之後，我哋又睇下另一隊嘅陣容。佢哋咧就係咩咧？唔記得咗添啊！哦，原來係夫子隊，由老夫子兼任帶隊喎。好啦，雙方各就各位，限時1炷香時間。比賽開始。要有鬥志，好心態，大家